係師兄，我見到你話咩有個香港叫雞深度遊喎，係冇錯。你係呢方面，你係呢方面專家？唔可以話係專家，只能夠講有啲涉獵。講下有呢個雞齡幾多先啦咁。唔方便講喎，大概5至8年左右。係點樣勁法？點樣深度法咧？冇啊，見大家都唔係好熟，咁想分享下其實香港嘅叫雞其實有幾種方法嘅，即係有幾種唔同嘅 pattern 咁樣。OK，係啊，你點樣稱呼你啊，師兄？我叫阿炮。阿炮。OK，冇錯。交俾你分享下先啊，炮。係咁，其實香港最出名嗰啲就一定係砵蘭街㗎啦，係咪先？其實砵蘭街有好多你見到而家行落去，其實都有啲粉紅色光管嘅鋪頭㗎。一樓一。唔係一樓一，我哋稱之為馬籃。馬籃係咩意思？馬籃嘅意思其實就係講緊有馬夫喺入邊。有馬夫同埋冇馬夫又點樣分別咧？其實唔會冇馬夫嘅，因為馬籃係一定有馬夫嘅。一樓一就係冇馬夫嘅。一樓一係冇馬夫嘅。OK，有馬夫會出現啲咩情況？有馬夫佢其實主要都係負責收錢嘅啫。係啦，咁樣個馬夫咧就通常個格局就係有個細嘅廳仔大堂，有2張梳化咁樣啦。咁你入到去咧就同個馬夫打聲招呼啦，然後你就坐喺個大堂度。係直接叫佢你好馬夫咁樣嘅。通常都會係點下頭嘅啫，唔多出聲。唔好交流最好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咁你就坐咗喺個。有個額外問題。係。睇啱個馬夫可唔可以指佢？未試過。未試過，但係有冇相關手足係試過？你聽翻嚟嘅。暫時未有。未有得。OK，唔係因為。同埋啲馬夫都好難上市。OK， 你好，我的馬夫啊！啲人就話應該係一套劇嚟嘅，我估係。係咁跟住咧咩情況咧？跟住你就通常坐咗喺個梳化度等一等啦，接住落嚟就會有啲女孩子咁就會上到嚟喺個正門入嚟俾你望一眼。一棚人嘅，好多嘅。通常都係1至2個嘅啫，一轉。OK， 收到。冇錯，咁就你如果啱嘅咧，就由個大堂轉入去啲細房。咁再嚟嗰啲係咪會越嚟越柒，定係真係彈下彈會有好嘢嘅？你可以彈嘅，其實係撞手神嘅，完全 random 嘅，純粹隨係啊，純粹隨機嘅。其實一句講就係睇唔啱，真係要彈。冇錯。OK， 得。咁呢個就係即係比較常見嘅，我哋砵蘭街叫馬籃啦。咁就另外一個就第2個就係呢個叫做你頭先所講嘅1樓1。OK。1樓1，我諗最出名嘅就係以前執咗嘅香檳大廈。羽毛球拍係咪？羽毛球拍嗰度。冇錯，類似都一樣，係啦。係啦。即係買呢個羽毛球拍嘅。羽毛球拍，你多唔多喺嗰度揾食？羽毛球拍嗰度。都曾經試過。曾經試過，即係你其實度都玩暈晒㗎啦。其實香港嘅玩法大部分都已經有涉獵過㗎啦。OK， 咁而家呢個就係羽毛球拍就係 Option B 啦。OK，Option C 又係點樣咧？Option C 就係我哋稱之為嘅神秘房。神秘房就通常係住宅。上佢屋企啊？上佢本人屋企？冇錯。係啊，即係有好多比較多嘅少少，我諗應該係元朗，冇錯。咁就係呢啲就通常係上網先至會有揾到咯，即係可能啲 PG group 咁樣。咁另外最後一樣就係各大桑拿。桑拿係真係純粹係桑拿㗎？有。定係潛移默化一定係嗰啲㗎啦？有分嘅。因為我見個手足真係上桑拿，唔小心入出黃色嘅黑幕。通常有門面係分唔到嘅。係。你個價錢上係應該有分別嘅。門口 reception 嗰度就應該係會你要見到有分別嘅。如果你係想 in and out 嘅話，佢會有另外一個價錢同你講嘅。本身你正常上去，佢唔會 sell 你嘅。唔會。係你問。佢就係啦，會俾你。OK， 咁即係其實唔會話咩唔小心又咩
攋嘢鹹濕一波嗰啲就冇嘅。其實你入得去嗰啲即係叫做有得 in and out 嗰啲，你一定係做過 search 知道嘅啦。有手足就問，可唔可以講埋夜總會？你熟唔熟啊？夜總會都有涉獵過下。夜總會個概念其實就類似去 New Way 咁樣。A 之餘就佢會有啲女仔同你一齊唱。夜總會可唔可以定義為其實就係最籠統嘅講法就係唱淫 K 咧？絕對正確嘅。OK， 有手足就問，都市傳說招牌腳板有哈哈笑就有得 in and out 係咪真？係絕對錯誤嘅。又絕對錯嘅，又點解呢？入到去我都試過哈哈笑嘅，曾經有想打破過呢個迷思，咁啊去嗰邊哈哈笑啦，咁就上到去入邊咧就地方好細，咁結果得一個50歲嘅阿叔同一個60歲嘅阿婆。然後佢問我你想要邊個？即係完全冇任何參考價值㗎啦，哈哈笑嗰度而家係咪？零啊，零價值。你係咪你有冇一個原底線就係你一定要 with condom 嘅？當然啦，without 一定係唔會㗎啦。如果你係長玩嘅，一定係基本操作，千祈唔好以身犯險。係冇錯，因為係好痛㗎，佢個治療過程係你條肌係感受到你10級嘅痛楚啊！即係爽一時就痛一世咁樣。冇錯，同埋你以後都唔會再玩㗎啦。你痛過嗰一次之後，啱啱講咗唔同嘅架步啦，有好多唔同嘅 option 啦。你自己最刻骨銘心嘅一次係點樣呢？炮哥，我諗係第一次，係那年18叫雞破處嘅，乜都冇啦，就係因為嗰次就應該係發生喺大陸嘅。你一個人返大陸？唔係，我哋係一齊。我成班人。咁喺布隆哥嘅鄉下北海，咁就夜晚食完飯啊屎忽痕，咁就截咗架的士，問個司機邊度有得叫雞。係，佢仲問我有平有貴，你想去邊度？請問係揀到平定係貴呢？中間。然後佢就兜咗我哋唔知喺邊度，就類似係安娜加夜總會咁嘅好大個場，燈光非常之暗。然後入到去又係坐喺度大堂，然後佢一口氣攞咗20個女仔出嚟。因為如果你18歲係處男嘅時候，有20個樣貌相當可以嘅女仔企喺你面前嘅話，其實你嗰下係我諗7-8% 都係正。8% 定7-8成啊，老友？7-8成嘅，sorry。但係嗰次就有啲緊張，就好快就完咗。成個流程咪入咗去間酒店房咁嘅裝修環境，然後佢就開始除你件衫，然後就沖涼，沖完涼就上床就開波咯。我唔知嗰陣我完全唔享受，因為相當緊張第一次，同埋唔知自己要做啲咩。咁點啊？你係點啊？死魚咁樣全程攤喺度，就等佢。係冇錯，我連波都冇揸。屌你啊！屌你打直成個人瞓喺度，好似成條屍咁啊！冇錯。咁純粹10分鐘佢齋坐爆啊？係。吓？你真係咁癲？就係咁嘅啫，真係冇任何事發生。冇。有冇話其實即係呢啲行業嘅女士下面係會好闊啊，好感受唔到？有冇呢種感覺㗎？其實亦都有啲闊，有啲窄咯，真係好睇你撞中嗰個係邊個？係。OK， 即係你咁多年嘅經驗就係話俾你聽，就係你都試過好窄，都試過好撚闊嘅，闊到點咧？西隧咁闊，闊過西隧。真，你講緊闊過西隧，假設如果呢都係你碌鳩，你係入去嘅時候完全冇一邊係掂到佢一嘅閪嘅任何一個部分喎。冇錯。係咁誇？好似吊緊空杯。咁吓？咁點樣啊？咁係點樣處理啊？呢啲咁冇辦法處理。冇，但係冇辦法只能夠打飛機，最後望住佢打飛機。即係望住佢打飛機，你自己打飛機？冇錯。戇鳩啊？點解啊？因為唔知喎。你俾錢佢就喺度，你就望住佢打飛機，咁然之後收隊。係啊。好似聽落錯撚晒喎。錯撚晒。
曾經都錯撚過。你最錯係點啊？我想問，即係你咁多年嘅經驗話俾你聽，你最撚錯啦嗰次，你覺得？懷疑佢細菌感染，然後我照入，有味。有冇留綠汁？冇留意，冇望，唔敢望。但係好臭下面。我唔知，總之一除衫就聞到陣擺咗好耐嘅海鮮味。你唔係話沖涼先嘅咩？正常。咁你除衫沖涼之前都要除衫噶嘛？沖完都好臭。係。咁嗰陣味真係喺入面出嚟噶咯喎。係，可唔可以形容一下？你想像啲海鮮就咁擺喺室溫，可能擺咗3-4日，然後你擁埋去聞嗰陣味。你唔係咁係咩驅使你咁樣都要去咧？阿炮大哥，我唔知啊，俾咗錢啦，可能因為有冇試過俾咗錢，但係冇完成就走咗啦？有，嗰次就應該係啲泰國經歷嚟嘅，因為泰國佢有另外一種玩法嘅，咁佢係金魚缸嘅，係啦，即係你好似球場嗰啲看台咁，佢哋就坐滿晒喺啲看台上面，而你就坐喺嗰啲大廳嗰度，就有張 sofa， 你就相隔大概10幾米左右去望佢哋。咁點解又發生啲咩事咧？啊，遙遠的他出咗咩狀況咧？揀咗佢之後入到房，然後勁樣衰。你嗰陣時睇到啲乜啊？到底我唔知，可能佢啲燈光嗰啲效果搞到我。但係你肯唔肯定係同一個人先？其實好老實講，你講到咁撚遠望過嗰個啊，屌你老味上到去，求其執一條友你都唔撚知㗎。跟住係點樣即走？最後係搞唔掂，夠鐘叫咗佢走嘅，係扯唔到嘅，因為全程冇你有幾多時間啊？佢個 package 應該係1個鐘到。你碌鳩都硬唔起來。微軟啊 ，Microsoft 最撚正一次啦，不如講下，因為呢啲你覺得最撚正一次有冇話係去到點樣嘅程正嘅？講緊係最撚正，即係到而家可能都回味緊嗰一場。都係喺泰國，即係同一個 trip 嚟嘅。冇錯。都係同一個 trip。OK， 即係天堂與地獄係發生喺幾日之內喎。最主要個對手就相當之似某韓國女團嘅成員。係邊個咧？少女時代嘅徐賢。幾多成次先講緊係？9成。嗰陣時就一入到去，一眼望落去大概有8個女仔咁樣。OK。然後突然之間係有一個係特別標青嘅，就係佢。但係點解你啱啱唔係話成棚人好遠咁樣睇？點解今次個 setting 唔同嘅？個 setting 係地方唔同咗，個 setting 都係入房咯，即係類似近乎馬攬咁樣，佢就帶咗你入房。咁嗰次就仲要係個女仔就相當之怕醜。咁我又好快咁交咗功課之後，就仲有時間剩，而佢好敬業咁樣坐喺度係傾偈咯。佢相當之溫柔同埋呢個態度好，即係仲有時間剩，佢都冇趕我走咁樣。佢喺個床頭度攞咗本英文泰文嘅嗰啲叫做教科書，即係佢學英文係嘛？係啦，佢嘗試用嗰本好似小學1、2年班嗰啲英文咧 ，What do you do? How are you 嗰啲咁樣一句一句咁樣同我喺度傾偈咯。咁即係傾偈過程怕醜啫，但係埋牙嗰陣時咧都好怕醜。即係點啊？即係好腼腆啊！好似啱啱出嚟做嗰種，係咪咁啊？係咪？係冇錯。你形容得好好，就係腼腆。OK， 哇！咁然之後你就首次擔當主動角色咯。嗰陣我都未太熟，我都係一齊腼腆。即係兩個都好腼腆咁樣。係。OK， 咁但係今次會唔會係又係做死屍啊？定係你都有主動下咁啊？我有略為主動。OK。係啦，有話換下位置咁樣嗰啲係我講嘅。點樣咧？點樣同佢溝通咧？換位置啦，假設而家。You up me down。
You up me down，咁然之後再換啦，而家唔女上啦 ，OK。Me up you down。就係咁嘅啫，即係兩句嘅啫。係啊，因為佢哋啲英文都唔係好好嘅啫嘛，你都知。OK。唉，就係咁啦。我見有啲師兄問咩啊？係呢個企街喎，就好似問過。哦，點樣啊？點樣情況？香港企街唔搞啦，個年齡層係相對有啲斷層嘅。OK， 即係 too old。係啊，因為我諗嗰啲都，如果你有見過，應該都有啲40路㗎啦，已經開始進入呢個40路㗎啦。OK， 有人問有冇去過飛田新地喎？日本？想解鎖嚇，你唔係戒咗嘅咩？想解鎖？想解鎖，但係我諗應該冇咩機會。即係未嘅，截到現時為止，其實冇試過嘅。日本係啊。OK， 得。因為佢收翻嚟啲 feedback 都相當揦脷嘅。哦，即係個 expensive feed 係咪？係啊，都唔平嘅，即係除非你話想去揾啲圖書館嗰啲書中人物就有機會咯。即係好想試嘅話，我建議大家都可以去試下嘅。你主力可能就喺港泰，你就係港泰方面咯，你可能就係。呢個台交俾駐日勞哥啦。駐日勞哥將個台交翻俾日本嘅老友勞哥係咪？係，冇錯。Thank you 你炮哥。多謝你，壯哥。拜拜。再見。係。好撚癲喎！